怡小姐，你好，我哋係平天 KOL。你好啊！多謝你喺百忙之中抽空嚟臨我哋嘅校慶咁樣嚟，並且接受我哋嘅訪問。見到你嚟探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多謝晒。師姐，你今日返嚟見返昔日嘅校舍，心情係點呢？心情啊，當然係好開心啦，又興奮又緊張啦。因為師姐呢已經畢咗業有40幾年啦，暴露咗我嘅年齡啦，已經係啦。咁40幾年，你諗下係好耐嘅事啦。咁我期間都有時翻嚟坪石邨嘅，因為我有屋企人仲喺度住。但係呢，一路都諗，有冇機會可以翻嚟探校呢？咁所以好多謝你哋俾咗個機會我咯，因為我都想翻嚟緬懷一下過去同埋有啲回憶咯，係咪？師姐，你而家係從事咩工作嘅呢？唔知可唔可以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？當然可以啦。咁師姐呢，就係做緊人力資源嘅，有冇聽過啊？有冇聽過人力資源啊？咁我或者講一講啦嚇。咁我做人力資源管理嘅，咁我以前呢就喺英皇集團做嘅，而家我就喺無線電視嘅77工作室。咁呢，我人力資源其實做咩呢？你知返工係咪有同事啊？有冇聽過啊？有員工啊嘛。咁我呢就係做一啲員工嘅一啲行政嘅工作啦，請人啦。你知道返工又要我哋要招聘啦，跟住要招聘一啲點樣吸納一啲人才啦，跟住然後入咗職之後，我哋就會照顧佢哋嘅。咁就例如譬如佢哋嘅員工福利啊，聽唔聽得明啊？員工福利同埋佢哋一啲薪酬啊，即係出人工嗰啲啦，聽得明啊？嗬，咁譬如又有啲培訓啦，因為我哋出嚟做嘢都要培訓嘅喎，好似你哋咁讀書咁嘅喎，即係都可以有職業嘅發展嘅喎，即係好似你哋讀書咁樣呢，我哋都有 training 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又有一啲政策嘅制定啊，可能對你哋嚟講係深少少啦，即係一啲規章制度嗰啲咯。咁離職嘅時候又會做一啲面談啊嗰啲咁咯。咁有一樣嘢都同你哋學校有啲似嘅，咁我都會同啲同事呢傾下偈啊，即係佢哋有啲咩開心唔開心，咁都會有嚟揾我嘅。咁呢就好似你學校嘅社工啦，我諗學校都會有一啲訓導啦咁樣。如果佢哋有一啲糾紛啊嗰啲呢，都會例如我會去處理。咁樣咯，大致上係咁。喺小學嘅學習生涯中，你認為有咩經歷對你有正面嘅影響，而達至你今日出色嘅成就？出色就唔敢當啦。咁但係呢，有一啲心得都可以分享下嘅。因為呢，我師姐就覺得呢，呢個小學階段呢係人生一個好重要嘅階段嚟嘅。因為呢，我哋好多一啲基礎啦，都係喺小學嘅時候建立嘅。特別係師姐係好捍衞嘅一樣嘢叫價值觀，你哋可能大少少就會知道㗎啦。咁價值觀係咩呢？係我哋點講呢？我哋好核心有個價值會影響我哋嘅信念啊、思想啊、行為啊咁樣咯。咁所以呢，我呢就細個呢已經喺呢一間小學讀啦。咁我就會睇到啊，原來學校係好似一個社會嘅縮影咁樣。或者係一個將來一個機構嘅縮影啦，咁我就睇到好多人際嘅關係，我特別留意咧人嘅嘢嘅，即係同人相關嘅嘢啦，人際嘅關係啊，人同人傾偈啊，點樣溝通啊、互動啊，呢一啲種種啦，咁啊對我將來嘅職業好有影響嘅，咁我就中學已經立志要做一啲同人相關嘅嘢啦，咁我大學呢亦都係修讀人力資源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嘅 master 呢就係讀一個叫做心理學同埋輔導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入咗行做人力資源，就做咗30幾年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係影響好深遠嘅。小學係一定要打好個基礎。今日係平天55週年校慶咁樣嚟，唔知可唔可以給予平天一啲寄語呢？哦，當然可以啦。咁嗱，我都有準備咗幾句説話，都希望你哋。而家聽咗可能未必完全明，但係大啲你哋就會明㗎啦。首先呢，今日你哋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今日係一個叫咩節啦？感恩校慶感恩日係啦。咁所以先講咗感恩啦。我覺得做人呢一定要常存一個感恩嘅心嘅。咁即係話呢，你哋將來出嚟打工呢，千祈就唔好咁計較啦，又唔好怕辛苦啦，又唔好咁怕蝕底啦咁樣嘅。咁因為呢，你哋記住咯
將來可能會睇翻呢條片啦。如果出嚟做嘢，你哋而家喺學校都好，如果有多啲責任要去承擔呢，就記住咧，呢啲係每一個都係一啲學習同埋一啲見識嘅機會嚟嘅。咁應該要感激嘅，即係唔好怕辛苦咯。要即做多啲嘢係冇問題嘅，明唔明白？第二就係要經常都有做好準備啦。你哋考試、返學測驗呢啲嘢都會準備㗎嘛，係咪？做任何事情都做好準備，因為呢機會係只係會俾一啲有準備嘅人嘅。咁最後呢，就係我覺得除咗呢個叫做學業嘅成績之外呢，品德嘅培養都係非常重要嘅。所以你哋呢都要有好正面嘅價值觀，明白嗎？明白。 OK，多謝師姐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你哋啊，真啊，多謝晒。